因為佢今日講佢話佢係中間嘅，呢個妹妹今日講佢係中間嘅，佢叫佢中間嘅，咁佢如果即使係都係第一個係冇可能佢係噶嘛。肯定係婦女啊，因為佢你想要錢咋嘛？你想點樣？你講，你唔好攞啲咁嚇鳩我好唔好啊？屌你唔係呢啲人唔好撚講聽唔到聲音嘅，所以啊，你聽唔到聲音咩？係啊。點解會聽唔到嘅？婦女亂倫。我而家聽唔到佢哋講嘢啦。你聽唔到啊？我封咗你咪，你係二咪我，然之後我再開翻你。喂，嘢可以亂食，真係即係呢啲你唔好亂咁講嘢喎。我都唔夠膽出聲，因為阿姨你無啦啦問咗呢句嘢。頭先我真係覺得你真係為咗錢，你係咪想要錢先？嗰個女嘅，你係咪想要錢？你講嘢啊嘛！你唔好講，真係想攞錢，你咪講咁多嘢做咩啫？你直接啲講錢咪係咯。你唔好搞啲咁多嘢。你聽唔聽得到佢哋講嘢？呢個姐姐聽明啊！你想搞咩啊？呢個天理嚇，聽明？唔係啊，阿一針你聽唔聽得到啊？我依家我淨係聽到你講説話，其他嗰啲人我全部聽唔到。你聽唔聽到其他啲人聲啊？聽唔到。我淨係聽到你講嘢，聽唔到其他人嗰啲嘢講説話。阿天理，你聽唔聽得到人哋啊？我個個聽到。倒數第二咪聽唔聽得到？聽到啊！聽唔聽得到佢哋？聽到啊！聽唔聽到我講嘢？阿林生，你聽唔聽得到我哋講嘢啊？我聽到你講嘢。聽唔聽得到佢哋啊？聽唔到。阿林生，我放你落去，我放你兩公婆落去啊，好唔好？你再連上嚟啊！唔係兩公婆，你唔好亂咁講啊！唔係兩公婆啊！我放你兩公婆落去。唔係兩公婆。唔好意思嚇。唔係呢個一針咪喺邊度啊？我喺度啊，喺度，我應該喺第三咪啊，我應該喺第三咪。呢個姐姐 cut 咗落去，你可以重新連個上嚟嘅倒數。倒數啊！倒數啊！你而家聽唔聽得到阿天理哥講嘢啊？聽唔聽到啊？依家聽到啦，依家聽到佢講嘢啦。都有嘢聽啊，真係。係啊，我依家我聽到啦，我依家聽到啦。喂？聽到嘛？聽到。阿哥哥，阿林生你喺邊度啊？林生。喺度。喂，呢個叔，呢個係你親生女嚟嘅喎。屌你聽佢亂鳩咁噏啦！你乜佢而家攞錢咋係嘛？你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啦，係咪先？喂，其實呢啲嘢佢應該唔會講大話嘅。阿叔嗱，你聽我講，你冷靜啲。呢啲嘢應該佢唔會講大話嘅。有邊個會作呢啲大話出嚟㗎？你就係想要錢啫係嘛？婦女亂倫喂！你唔好作咁大個古仔啦，好唔好啊你？喂，其實你亂倫喎，你真係亂倫咗幾年啊？你同佢幾多年啊？我想問下你。真係陰公喎！我而家就問你唔好再咁樣啦！你想要幾多錢，或者你想點樣去解決？我可以同你溝通呢個問題，但係我唔該你唔好作啲咁樣嘅古仔，你唔醜我都醜。唔係話好簡單㗎咋，唔使自欺欺人啦！佢呢啲又大話，嗱我同你講，你收聲。佢呢啲大話應該唔會講嘅，一個正常嘅人佢唔會講呢啲大話嘅。你好簡單，你去驗下 DNA 咪知咯。呢啲大話有乜咁好講啫？阿天理哥，你講嘢啊！我同你講，如果你佢一定去呢個男嘅可以同個女嘅驗 DNA 係與唔係？你夠唔夠膽去啊，林生？我玩到咁大啊！唔先俾嗰個阿姨講完佢想做乜嘢先。如果佢已經受咗刺激啦，小圓喺度笑啦。我同你講，你睇住收我哋收我信。收咩信啫？收咩信啫？你想告佢係咪？你唔好咁樣啦！呢件事情我哋本身就係可以好好地咁去解決。你而家就喺度咁去詆毀呢件事情，你知唔知道呢件唔係你就求其咁講出嚟㗎？你點令人接受啊？你咁樣啊？死啦！我真係同自己嘅親生女打夠針，打咗咁多年幾運咁樣嘅嘢係嘛？阿叔，你同嗰個女喺埋一齊幾年？我都唔知點評論啊！本來想講個咁大嘅古仔出嚟，哇！真係你唔係寫書嘥嚟嘅喎。阿怡玲寫嘅呢個古仔，唔係我寫嘅。即係二拎寫到中咗喎，因為咧今日呢個女仔佢話佢係佢，你唔係問咗佢幾多姊妹嘅小月？係啊。佢話佢3個，佢係排中間啊嘛。係啊，咁我如果諗唔到。中間如果係嗰個男人嘅都係第一個係啦，係咪？咁點解會係中間呢個係咧？咁啊佢就話佢係嫁人哋翻頭嫁，原嚟嗰個第一個唔係呢個女嘅呢個媽咪生嘅。
唔係，家居阿姨上電影院，家居阿姨都唔出聲嘅。你要我講乜嘢？我而家嘅心好難受。唔怪得佢講説話嘅時候咧咁激動啦，好似嗰啲香港嗰啲溏心風暴咁誇張啦，講到俾你激唔激動啊？咪好似係嗰啲紅衣去，即係好似我平時係鬧阿梁仔咁樣咯。你覺得我鬧阿梁仔激啊，定係同佢激啊？因為我覺得佢好浮誇，你知唔知啊？之前喺度啊，好似溏心風暴嗰啲人講説話，講啲粵語又唔標準，喺度不停咁樣輸出，話嬲到我哋不得了喎！聽到你，我聽到我鬧到阿梁仔咁樣，就係咁樣咯。佢係我個女，我個女，我個女一直強調。其實阿叔你都賺咗啦，多咗個女啦。不過你又點樣面對啊？你咁鬼死鹹濕係咪啊？即係鹹濕喺自己個女身上邊，唉！呢一世你點樣面對啊？唔係啊，哥哥話不如咁樣啦，你可以去做個 DNA。我話俾你聽啦，呢啲咁樣嘅人哋一般人99.99%，除非個人嘅智力唔正常先會講呢啲大話㗎咋，因為呢啲大話一拆就穿㗎啦。你一去驗 DNA 就驗到㗎啦，呢啲大話有乜咁好講啊？你話我問你啦，一字咁淺。你覺得咧？你覺得係咪啊？你覺得呢個女人係咪會講大話咧？其實為咗錢，佢應該唔會㗎，因為佢好激動，為咗錢200粒啊，晨早呢反應啦。我咁講，我真係唔敢。佢家仲有一樣喎，呢個佢個女啊，即係有佢老豆嗰啲種啊，唔生得落嚟㗎，畸形㗎。鬼唔知咩？天理哥，依家知道肯定唔知道唔生得啦，天理。如果我知道啊，佢家就點搞啦？點知人哋點啊？我知道我知道，如果我知道我女，我點會同佢搞啊？我哋家知道你。佢依家開始發癲啦！依家開始狂躁啦！你一直都好冷靜嘅哥哥。你叫我而家點冷靜？你而家叫我點冷靜啊？因為你鹹濕啊，叔，你抵死啊！你咁鹹濕，你一個老同學個女都死去搞咩老情人？即係你諗住咧，搞完佢阿媽又搞個女，點知個女係你嘅？真係屌你老母！封號啊！唔可以咁講噶，咁嘅你作為一個集團老細。喂，你連阿兒玲上嚟，點解阿兒玲啲作家作得咁犀利嘅嚇？阿兒玲，你好連翻上嚟。兒玲有經驗啊，阿兒玲有經驗。阿天利哥，你咁講咧，等阿兒玲一扎就連上嚟嘅，你話佢有經驗喎？鬧死你佢！嗱，哥哥，我哋要尊重下直播間好唔好？喂，哥哥啊，你揾下法務部嗰啲律師睇下點樣諗啦。法務部即係點啊？你單真係好大鑊喎！成個廣告，我見一條咁嘅樣，你點解你咁犀利嘅？你啲作家咁犀利嘅，一作就準喎，一作呢個準喎。因為一年上嚟佢個搏命強調係佢乜乜年個女，乜乜年個女，我就知道佢哋兩個肯定係有過一段情，兼且咧係當初分開咗，應該係有咗個肚嘅。唔係我到死嘅，一年上嚟嘅時候。係啊，好激動啊！係。可唔可以聽我講？我而家真係冇辦法，我唔想呢啲嘢，我都唔想諗呢啲咁樣嘅嘢。而家允兒佢而家嘅情況就係而家有 BB 喺度，係咪先？無論點講都好，呢個小朋友點都唔可以要，啱唔啱？我起碼達成一個共識先。無論點講，個個都知啦，哥哥。唔可以要，同埋真係我同你講，千祈唔好搞到我屋企度。無論點都好，我可以做賠償，但係我會將呢件事嘅傷害減到最低，得唔得？點減啊？點減啊？個女都有咗外孫啦，你都有埋外孫啦。我同你講啦，依家你發現又係你嘅親生女，你俾多啲啦，1000個都唔過分啦，係你個女嚟嘅。1000個喎！你係咪寫出嚟啊？1000個？最少都500個嚟。係啊，我覺得最少都500個啦。我覺得仲你哋嗰啲評論員仲犀利，嗰啲豪門編劇啊！一間大公司，就算你能夠攞出嚟嘅流動資金啊，都攞唔到咁多嘅。其實呢個真係500、1000都得出嚟，嗰個獅子開大隻口。問題唔好責怪啊！我睇兩頭就係我嘅極限。你要再多嘅，我老實講句，我點都要去籌。但係而家我哋重點唔係呢個回事，你係咪想要錢定係點樣樣？而家我哋個問題，你再扯落去。個小朋友佢一路一日咁大，咁點辦先？我而家問你啊，你而家做埋外公啊？咁唔要咧，佢就肯定唔要噶啦，因為已經係知道係有呢種關係喺度。咁但係咧，你如果呢個共識處理咗第一個問題先，
係嗰個媽咪啊，你有冇同你個女講話，即係你哋嘅關係啫？佢個女依家喺直播間聽住嘅，佢個女肯定喺直播間聽住嘅。我根本都唔知道呢件事，我負責好冇？不如而家咁啦，而家解決問題啦，唔好責怪啦。而家446路拆掂佢啦。我都話呢件事情我會負責啊嘛，我會盡量去將呢件事情嘅傷害減到最低，得唔得？咁你等女方講咗先啦，好唔好？我知道你會負責，但係等人哋講咗先。好啦，我落去，我唔係好得閒。講。阿姨究竟想點啫？負責，你點負責？如果我唔同你講佢係你嘅女，你係咪打算呢一世都做你嗰個見唔得嘅嗰個三姐啊？嚇！俾你嘅親孫嗌你做老豆，嗌你嘅仔叫阿叔。你有冇諗過阿永兒點解佢咁固執啊？佢同我講，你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你話佢好乾淨、好單純，話佢走同一個家。你呢句説話，你當年都有同我講過啊！你記唔記得啊？你當年你冇同我講，係你冇同我講過，你大咗肚啊嘛！我記得早上係嗰個女仔講過，係呢個阿媽介紹去呢個阿叔嗰度做秘書喎。人哋講咗，你有冇聽過故事啊？人哋係想行過去學下嘢啫，個女仔。講係講你冇同我講過，你嗰陣時係有噶嘛？你做咗外公啊？你知唔知啊？你而家玩領我啊！唔好意思，我真係又想講粗口。你唔好講啊！我話俾你知啊！佢真係又做老豆又做外公啦，都唔知點樣咩啦，點樣咩啦，點樣稱呼啦，真係。你知唔知？而家係毀咗佢嘅人生啊！我想問下你啲咩感覺啊？你有呢？我想問你啊，你有咩感覺嘅？其實哥哥，你一下子聽到呢個咁樣嘅呢啲咁樣嘅業障，係咪呢啲叫做報應嘅？其實佢毫髮，我話俾你聽，佢毫髮無傷啊，傷係傷佢個女啊！你知唔知傷咗你嘅後代啊？你知唔知啊？你搞咗你自己嘅後代啊！你有冇發現咧？你有冇思想啊？你自己諗下。我一時衝動啫，嗰陣時係一時衝動啫。呢個唔係一時衝動嘅，你係想食女啊！老實講，我冇唔認啊！你係食女食翻自己個女，咁經濟你係食屎食着豆啊！真係嘅。你咁講，我唔知點接啦。我係食屎食着豆就係咁樣嘅食嘅咁樣得嚟嘅。咁你講得啱。如果我同你講，我一定會未停過啊！但係你係咪真係？雖然我話俾你聽，電視劇都唔夠膽咁樣寫啊！處理咗佢先，係咪？唔夠膽啊！起碼將呢個問題處理咗佢先。無論點都好，佢每日咁大，係咪對無論佢對件事情又好，對佢身體又好，都要處理咗佢先。你可唔可以同佢講？即刻點講啊？點講啊？你話你接唔接受得到一個20歲嘅女仔俾自己嘅老豆？嗰個女佢唔知情㗎，佢乜都唔知㗎。如果俾佢知道嘅話，嗰個女一定會崩潰㗎。我人都佢依家知㗎啦，我話俾你聽，佢依家絕對知㗎啦。佢即使依家唔仆喺個直播間聽，佢都有錄屏㗎。我問多你一次。不如咁樣啦，今日嘅直播間嘅朋友仔，我建議你唔好錄屏啦，你哋。我問多你一次，佢係咪真係我個女？講笑嘅啫。你到咗今時今日，你仲以為我同你開玩笑啊？我當年同你分開咗之後冇幾耐，我就發現自己有咗，我又唔夠膽講俾你知。我就一路咁樣忍住，後尾就遇到咗我而家嘅呢個老公，就咁樣做咗人哋嘅後底乸。你明我想噶，冇辦法，嗰陣時我已經有咗啦，我要嗱嗱聲揾個人嚟做接盤俠啊！嗱，其實好簡單啫嘛。嗱，你依家你唔去驗 DNA，但係你同你個女相處咗咁耐時間，咁佢身體上面因為係你個女嚟噶嘛，咁佢有冇某個個地方，譬如手腳啊，或者眼睛、嘴巴啊、耳仔有邊個地方特別似你嘅咧？咁你都問得出嚟嘅？冇啊！有㗎，我話俾你聽，多多少少都會有啲㗎。有啲女係齊老豆嘅，我就齊老豆咧。
多多少少都睇得咁似啲嘅。仔細啊！好老實講句，我有乜可能會睇得咁仔細先？喂，同埋仲有一樣嘢，喂，你講嘢真係好多漏洞嘅喎。你當其時你老公唔知嘅咩？我嘅老公佢又點會知喎？我一有咗嗰陣時，我就即刻同意嫁俾佢啦。佢根本都唔知，佢都以為我呢個女係佢自己嘅親生女嚟嘅。佢其實講真啦，佢都唔係漏洞嘅，因為我話俾你聽，佢都係後仔乸嚟噶啦。不過之前有一個佢都離過婚嘅話，咁佢就唔會話太過揀噶啦嗰啲。阿姨，你而家先叫你個女落咗佢先啦。你不如咁樣啦，你都係咯。我真係當其時冇睇得咁細，我只係覺得我係有感覺啫。我真係冇睇得咁仔細，同埋你點叫我相信一件咁樣嘅事啊？我都唔相信啊，阿姨哎呀，呢相信啲冇得懷疑㗎，你即刻去驗下佢就得㗎啦。頭髮又可以驗係咪？抽血又可以驗，你身上任何一個組織都可以去驗嘅。咁你以後點樣面對個女啊？阿林總攞牙銀驗㗎好冇？嚇？攞牙銀驗㗎好冇？佢話要攞牙銀驗嘅喎，一針係咪啊？有咩攞梗唔係啦，乜都可以驗嘅，頭髮都可以驗嘅。乜都可以驗嘅。你睇下你俾幾多錢嘅啫？你又要用牙銀驗喎？呢個哥哥應該好熟嘅呢啲流程，你睇下佢。你嘥氣乜都可以驗嘅。抽血都可以驗，學可以啱。抽血就得啦。你點抽血啊，大佬？你同佢講，我同你講，你唔好講我接唔接受到啊！你同佢講，你接唔接受到啊？接受唔到。好玩啊！真係唔好玩啊！咁係咩玩咪玩啫？咁唔通係都講話唔係咯喎？咁你係咪想咁樣啫？咁明明你哋都係你要面對現實啦，哥哥，你要面對現實，你真係搞咗你個女。我而家就係面對緊現實，就係唔可以同佢講，佢而家咩嘢精神狀態啊？如果你同佢講埋呢件事，好大鑊㗎，你知唔知道啊？可唔可以顧及下人哋情緒咧？顧及下我情緒，顧及下阿泳兒情緒得唔得？我問你啊，你第一時間係乜嘢咧？唔好搞我個家庭啊！唔好影響我個家庭啊！係啊！咁你唔好俾我個家庭知道。我只係想你哋唔好俾個家庭知道，但係你又走出去偷食，偷翻你自己個女。唔好又翻返嚟呢度，我都可以食咗就食咗，認咗咪認咗。食屎食上頭。你唔使講乜嘢啊，男嗰個，你咁敢去驗呢個女係咪你㗎 DNA？ 先驗咗先講係與唔係點處理？呢件事係咪將傷害降到最低先？點傷害降到最低啊？只能夠坦白咯，坦白你驗咯。咗係咪你個女先？坦白就呢件事就變大㗎啦。咁你想點樣啊？就咁叫佢拜拜，然之後叫佢走啊？我又唔係話唔搞，我而家係咪講過我唔去負責？我又冇話唔俾錢出嚟。咁點解決好啊？咁都係要直接講喎，姐姐啊，你要同你個女講㗎喎，真係㗎喎。阿姨同你而家唔係睇電視劇㗎嘛，係都要見到我瞓街，見到我。我話俾你聽啊，我話俾你聽，你仲炸裂嗰啲電視劇1萬倍啊！電視劇都唔夠膽好似寫出呢啲咁嘅劇情啊！你同佢坦白啦，要坦白嘅，一定要坦白嘅，呢啲嘢冇可能唔坦白嘅。呢啲嘢坦白咗，大家傷害就變到咁大。跟住，如果佢發啲咩嘢癲你上嚟，佢揾我老婆點辦？你第一時間唔係諗唔係諗乜嘢嘅，唉死火！冇出聲啊，下邊嗰啲人啊！白花瓣落在我藍色百褶裙上。好壓抑嘅，聽呢啲。你哋等等我連翻你哋上嚟啊！一陣芬芳，那個永恆的夜晚，17歲仲夏，你吻我的那個夜晚，讓我往後的時光，每當有感嘆，總想起當天的星光。你聽唔聽得到啊？後來我放棄咗你媽媽，後來我又遇到咗你，
後來我又同你打咗9針，後來我又陀咗你嘅小朋友，後來你做咗人哋嘅外公，亦都做咗人哋嘅老豆。呢個世界上真係有咁多後來嘅，原來。相似的深夜裡，你是否一樣，也在靜靜追悔感傷？好啦，我都係講嗰句，而家係我相信一樣嘢，大家好現實啫，係咪冇即係冇嘢係錢解決唔到㗎，係咪？你咁樣我問下你啦，就係因為你偷食偷翻中你自己嘅因果，你覺得錢可以解決呢啲問題咩？我相信呢個女仔嚇，冇錢你點解決呢個問題咧？你聽我講，我相信嚇，我相信你唔好以為有錢你係大晒，我唔係有錢大晒，但係你冇錢你點處理？你必須家陣你承唔承認呢個女係你先？你唔承認㗎，你就我驗乜嘢啊？乜嘢都未驗，乜嘢都冇講，就係你咁你講先驗咗先啦，不如。我驗影。等先。係咪我哋現實啲係咪應該我哋係咪理智啲啊？好理智啊！我哋唔係，我驚個女知道之後會做嗰啲抨擊嘅行為。會啊！我真係我老實講句，嗱呢個姐姐講得啱啊！我真係驚佢做啲好偏激嘅事情出嚟，咁真係對大家都唔好係咪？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嘅？我想問下行房有冇雷響啫？你講呢個嘢，邊個夠膽答你啊，哥哥？踢佢女有部機俾佢劈啊！我都唔夠膽評論今日嗰啲嘢。我唔想講啊！你講到咁即係講到咁污糟邋遢，我覺得真係好冇意義。我想問下你，你可唔可以摸一下你自己嘅良心，問一問你當初靠近佢嗰陣時，到底係因為佢似我，還是係因為你根本就冇安呢個好心？我講過，我啱啱都講過，我再重複講多一次俾你聽，就係我感覺係非常之順眼，有感覺就係咁簡單。同埋我真係唔知道，如果係真係我知道佢係我個女，我有乜可能搞啲咁嘅嘢？係咪？點解你喺度道德？你喺度道德譴責我冇問題，你應該講得難聽嘅説話，我接受。但係我哋而家係咪都要講翻個點處理嘅問題？喂，你唔係話開口話1-2千萬，唔係我哋唔係睇電視劇係冇？真係咁佢都冇開口，佢話唔稀罕你兩個湊錢啊！我唔係攞湊錢去講呢啲事情，但係呢件事我覺得要去補償嘅，係咪佢必須離唔開錢？你認唔認同？你想點樣補償啊？而家你嘅意思係林生？我今日其實我就已經講過，買吉嗱，我俾200，我真係好老實講句，我俾2球你，你係咪就已經可以去買間屋，正正經經咁重新你嘅生活？26歲啫佢，26歲啊，就俾你自己老豆咁樣對待啦。過去咗嘅嘢，咁點辦啦？咁以後點樣相處啊？俾撫養費你唔止200個嘢啦，你哋喺嗱，我唔想嗌你咁多錢，我覺得呢個哥哥咧，阿姐姐你想點解決？我都唔知啊！你咁樣講我係唔知啊嘛。你想點解決啊？阿姐姐你想點？嗱，呢個哥哥咧佢肯賠償嘅，咁呢件事咧大家都唔想，衰就衰在佢鹹濕。阿姨你想佢意思即係話佢可以彌補啦，係嘛？點彌補你想？根本就彌補唔到嘅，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叫嗰個女將個細蚊仔落咗佢，冇錯。然後叫嗰個女有幾遠就離你幾遠，再人都唔會同你有任何嘅拉楞噶啦。咁梗係啦。你如果仲有一啲人性嘅話，你仲有一啲做老豆嘅樣嘅話，你就唔好再俾佢抱住你嗰啲方圓繼續咁樣傻落去啊！佢要就效果啫。即係而家呢個女好愛呢個男人，係冇錯。咁我靚仔有咩辦法啫？我老母又中意我，個女又中意我，有乜辦法啫？佢係都要講到咁樣。自雷劈你啊！畜生！你哋唔好話封號㗎，倒數第一咪啊，唔可以講呢句話嚇。阿蘇收咪人哋收咪都幾年啊！唔好講呢個，等下我警告啦。我哋唔好鬧人咁嚟講呢啲咁問題，我都係講句，而家你啱講，我哋係達成咗一次啦，係咪？咁既然達成咗咯，不如咁樣啦。呢個人話咧，呢件事唔可以怪呢個男嘅，只能夠講係有因必有果。你嘅報應就係你個女，
你報咗喺佢身上。年中啊，都唔知幾多女黐埋嚟啦。唔係，即係你覺得好似問題係呢個女仔係原裝嘅喎。大把女仔原裝啦。問題佢原裝嘅喎，佢真係嘅喎，而且你聽下佢講嘢喎。阿叔收我原裝啦。即係你記得我，你覺得我會見得？佢話佢冇要過你錢嘅喎，哥哥。我都冇欠過人哋錢啦。我咁問題係佢冇主動問過你攞一分錢嘅喎，佢講過。如果主動埋嚟問我攞錢嘅女人，我都唔會要啦。貪我錢嘅女人，佢貪我有錢就唔代表我要俾錢佢㗎。你唔好諗到好似睇電視劇睇得多。即係話邊個女人黐埋你度，你又食完啊咩？食完啊咩咁嘅意思係咪？係與唔係？大家男人，你唔好講得咁難聽。調翻轉頭一樣嘢，有女人黐埋嚟，你唔食啦喎。我只要按照你講，阿叔送上門你都要係咪？唔會嘅，呢個男人佢要求高啊！阿叔送上門都要。你好啊，水產。其實啦，小婉啊，我中肯嚟講，因為我琴日都有聽過呢個事情，呢啲人今朝嘅你肯定聽錯啦。我係今朝我一直一聽，但我同你講，你啲人呢即係點樣講咧？嗱，中肯嚟講，你就唔能夠話全權賴晒呢個林總嘅，因為佢係唔知情嘅情況底下就發生咗呢啲咁嘅事，佢係用咁嘅方式去補充，你唔能夠話即係點樣即係作為我做男人啊，因為佢係唔知情，如果佢係知情就抵死，係咪咁講啊？係嘛？係即係中肯嚟講啊！即係因為呢啲嘢唔能夠我可唔可以將你哋嘅故事咧編成一個電視連續劇啊？阿小婉，你哋個個有嗱，你聽我講啊，林總。嗱，因為呢件事我由頭到尾都聽到尾嘅，因為我去處理一件事，我未係試過亂過嚟去處理嘅。嗱，因為呢件事你係唔知道，真係有個掹單叫，如果係知道嘅，如果自己個女嘅，咁你一不如自己死。因為呢啲嘢，我同你講，呢個林總已經具備咗乜嘢條件都有喺度，好唔好？啊，你講法律啲唔使同佢講噶啦，佢已經清楚過我哋好多，好唔好？身邊咩人都有嘅。如果咁有錢嘅人去到集團公司，講真啦，乜嘢具備都有，你乜陰內夠人哋攬乜？講真啦，我哋都唔能夠佢攬，就係好唔好？嗱，呢個問題係總結係咁樣嘅，即係只能夠係得個方案。就係呢個總結，就係嗰個佢係咧做出賠償，只能夠係咁樣。包括你而家你個老婆，即係你而家你以前個老婆啊林總，即係等於個姐姐仔，你都唔能夠話戀人。嗱戀人都好啦，嗱，因為你點樣講咧？因為你都有責任，嗱，你有責任你都已經做咗好多事噶啦，已經隱瞞咗自己有個咁嘅女去嫁人哋嫁住喺人哋身上，其實你都做咗陰公事喺度，好唔好？明白未？咁點解決咧？而家你哋覺得咧，都係補償咯，阿姐姐都係補償咯，林總會補償一筆咯。個個都要責怪嗰個林總，明唔明啊？因為呢啲嘢係唔知㗎，小婉咯，你如果知道自己個女，你會唔會咁做？係咪咁講？唔通你喂就隱形佢又話叫人哋隱形，有啲相。而家就係睇下呢個你哋兩個父母點樣去面對個女啦。可以同你咁講，作出咁嘅決斷。嗱，呢個哥哥即係呢個林總咧，佢嘅決策係啱嘅。即係佢避開晒啲嘢啦，即係盡量，即係瞞住佢，唔好話嗰頭係拆家，嗰度係拆家。好，你而家如果假如你處理得唔好嘅，你等陣先啊，阿生元輝，呢個情況，你哋嘅經歷話俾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知，千祈唔好溝舊情人嘅女。聽到嘅打個一，阿生元輝你聽到嘅，你同我醒定定，唔好勾我哋民眾以前嘅舊情人。你啊，小婉講都講得啱嘅，因為呢啲事冇發生嘅情況底下，你個個人都指責嗰個林總啊，所以我睇下呢，我聽下呢，就即係有啲唔係好對路，包括你而家你個前佢衰就衰在乜嘢咧？千不該萬不該溝翻自己以前個老請條女，咁先至衰嚟㗎。小婉頭先講句咩説話，即係等於石啱甩豆。係咪咁講啊？根本就冇人知㗎，小婉你明唔明啊？要理解，要理性分析啲嘢。嗱，所以呢個林總即係佢，我認為佢咁樣去處理係非常之贊同佢嘅。嗱，仲有個問題，而家即係你而家佢個，即係等於佢而家個即係女學乜嘢好啦，即係等於有 B B 個親媽，其實你都已經做錯咗好多事喺度，係咪咁講啊？做咗好多事，嗰啲唔同你講嗰樣啦。嗱，好，如果一出問題，全部都拆散晒，冚唪唥散晒。林總個老婆之間度又出問題，你而家你以為你啊個女人唔出問題啊？喂，我同你享20年女冇，唔係我嘅噃，明唔明啊？全部幾頭家三頭家散晒。
阿 Vivian 你講下 Vivian。我想講嘅係其實咧，你哋上一代阿生如輝，你咪聽住，你聽聽呢個 Vivian 先。你聽我講埋得啦，你講埋我已經。等生如輝講埋先啊！你好啦，係你等我講嗱，講完先到你係咪咁講冇問題嘅呢啲嘢，即係大家都為咗解決呢件事。嗱，你而家你林總咧就負責同而家嗰個媽咪嗰個啊，呢個媽咪嗰個聽清楚咧，你都唔能夠話咩責怪佢。而家林總已經做出咗決定，即係用銀紙冚住，即係用咩方式最好嘅辦法冚掂。我認為呢個林總做嘢係有擔當，因為佢本身都唔知㗎，明唔明啊？你哋個個教我於佢係咪咁講啊？你話啱唔啱？即係你話你一件事出嚟評估，你就算你話我唔啱學。我係做出咁嘅處理。阿輝哥，你啱嘅，我哋聽咗好耐啦，你係啱嘅，所以我想嚟補充一下。今次阿輝哥咧係講得有道理嘅，大家都唔好怪大家，因為呢啲係上一代作嘅業，而家唔知道啊，大佬明唔明啊？係啦，你聽我講，咁咧你就傷害咗下一代。咁我而家上嚟咧係提供個比較好嘅方法。咩方法咧？咁呢個林總咧點講都好，呢個係你個女嚟嘅，即係你可以唔咩佢，但你可以唔認佢，但係咧你係一個父親，所以咧你唔可以再話我俾啲錢咁啊算㗎啦，你一定係當正，即係佢係你嘅骨肉。咁啊最好嘅方法係咩咧，林總？咁你就送你個女過嚟英國讀書，咁啊我幫你睇住個女啊，咁啊就等佢有個新嘅生活，然之後咧係啊，咁咪再完美啦，係啦，喺呢度咧揾翻個老公嫁咗佢，咁咪唔會影響你家人咯，咁你就出錢俾佢讀書，因為我覺得對細路咧最好出，即係唔係出錢啊，而係俾一個好嘅將來佢。你可以聽得到嘅，你可以考慮嘅。你話去英國咧都 OK 嘅。而家就總結到咗嚟啦，嗱，而家我同埋嗰個靚女同埋咪啊嗰個即係美國嗰個靚女啦，嗱佢綜合晒意見喺度啦。生魚叫咩啊？平時我都佢就知我唔知佢叫 Vivian 啊，Vivian 啊，即係我冇問啦，係嘛？即係我叫你靚女啊，唔係 Vivian 啊。嗱，阿林總啊。阿林總，你講，林總啊嗱呢個事情呢嗱，我頭先講咗啲嘢，你都應該聽得清清楚楚噶啦。即係我作為男人，即係我上嚟直播間都唔短時間，即係多多少少有即係總共都有1年半咗啦。即係但係我總結分析啲嘢咧，我認為呢就你個方式方案咧，只能夠呢就而家同阿嗰個你而家即係個前女友啦。係嘛？即係咁，即係叫做撳熄晒佢咗，冇辦法撳熄變得你話解，盡量撳熄佢，如果唔係一爆出咗嚟，兩頭家都散嘅。嗱，你林阿輝哥唔好咁勞氣，你飲杯茶先。你等陣先啦。同嗰個先生講。你講。嗱，先生，你原到你同佢講啊，到你同佢講，我大致上講晒㗎啦。係啦。唔該你啊，生魚。嗱，你原本咧，你係諗住賠200萬嘅，我同你計過條數，200萬咧係應該係差唔多㗎啦。過嚟讀書加埋，即係講等佢喺度學翻啲技能啊，喺度生活啊。得㗎啦，講真啊，呢個做好過你俾一筆錢佢，因為你俾一筆錢佢咧係好無情嘅，你點樣都要做翻啲你作為一個父親嘅責任，咁你又對得起你自己嘅下半生啦。嗱，我可以咁講，你啱啱阿 Vivian 係嘛？嗱，你講嘅，我認同。嗱，我可以喺呢度咁講。如果你話去過去英國嗰邊讀書，佢嘅驗資點樣嘅，所有嘅條件，我可以出呢啲咁嘅證明，呢個冇問題。我幫你搞，你出錢得㗎啦，你唔使擔心啊。係啊，呢個佢嗰個冇問題㗎，咩嘢啊？佢完全係冇問題㗎，唔係問題㗎，呢個問題。生活費用呢啲我可以每個月俾佢，但係如果你話一次過同我講話咩500、1000，唔現實㗎。佢都冇講過，呢個女嘅都冇講過。唔得，啱㗎啦，啱到㗎啦。如果按照佢真係，你以為真係好多嘢搬得出嚟嘅咩？你以為集團嚟咁易抽5嚿1000就嚟你噏啊？但係我老實講句，我就只係有一個少少嘅要求。你可唔可以打攪你屋企人係咪？唔好同佢講，即係我唔知道佢係我個女又好，我唔知佢係唔係我又好。你真係唔好同佢講。嗱嗰個媽媽咧，你翻去同你個女講，你話係我擔保嘅就得啦。你真係唔好咁講，我真係驚毀咗佢成世。我負責出錢得㗎啦，我出面，我幫埋你個女以後揾個好女婿俾你。我多謝你。講真，咁樣先係做人老豆噶嘛！你食咗嘅嘢，你做過嘅嘢，你要承擔後果噶。我承擔。你先聽下人哋個阿媽先聽講先啦。
或者佢都唔係話冇責任冇擔當，明唔明啊？係嘛？即係已經做出咁嘅處理，即係而家就撳火就着咗㗎啦，即係用咩辦法能夠撲滅佢？啊！即係降到最低。我同你講，我同佢嘅意見基本上佢都好咩㗎啦，已經做咗好大嘅問題㗎啦。等下先，如果我係嗰位媽媽咧，我絕對係覺得呢個係最好嘅方法，因為佢個女重新喺一個新環境入邊，而且有一個好嘅未來，又可以讀翻書。我而家唔想講，我而家真係好攰啊！而家仲有一個問題啊！我個女嘅情況，而家話嗱，仲有一個關鍵問題啊！仲有一個關鍵問題呢，就關鍵於在於佢而家兩仔乸溝通嘅問題啊！處理到最好就即係佢個始終一個責任就係晒佢老母嗰度啊，係晒佢親老母嗰度同佢溝通，睇下即係達唔達得成，即係用咩最好嘅方式。佢話佢同個女商量下先啊，林生。即係能夠撳得住佢。輝哥啊，你要佢媽媽咧一下子做咁大嘅決定係冇可能嘅，你俾啲時間人。我知道你咧都好粗魯、好粗心，因為呢件事，但係咧你俾啲時間人哋啦。佢落咗去，有好多人話佢媽咪想詐一筆錢，我又可能唔認為咁樣講。佢話如果佢想詐嘅，一早就詐咗啦。唔係，我想問幾夫子佢送佢個女去學習嗰時候，點解唔台前同呢個阿叔講呢個？唔係嗱，呢啲送去邊度啲就後續啦，林總會補咗㗎啦。林生或者你俾啲時間睇下佢點樣先。但係咧，如果佢已經全力配合㗎啦，佢嗰度冇問題㗎啦，小婉啊，個林總就冇問題㗎啦，乜嘢條件佢都一人得，你只要你唔攞嗰啲命就得啦。即係佢而家條細緻問題就關鍵就在於阿小婉啊。佢個媽同個女溝通啊，明唔明啊？咁你家下生完佢落咗去啦，佢嘅媽咪嘆咗口氣，佢話同個女商量下，睇下係點樣，始終都要面對噶嘛呢啲嘢，明唔明啊？係冇錯，頭先已經聽過晒。生完輝你咪出聲住，咁然之後林生你話你唯一嘅條件就係唔想俾個女知道你哋兩個嘅關係係咪？成真係咪？唔得啊，語言識別唔到，全部 cut 晒落去。喂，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唔講啦。如果當時我們能不那麼倔強，現在也不那麼遺憾。直播間嘅朋友仔。